大家知道啦，中大同埋城大梗係大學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睇得出佢兩個咧都有共通點呢？原來有共通點嘅喎，原來佢哋咧綴寫咧都係 CUHK 喎，大家覺唔覺咧啊？咁大家知避免撈亂，咁一定係要個犧牲啦。咁死邊個呢？咁咪死城大啦，中大死咩唔通啊？咁人哋中大叫做 CUHK， 咁城大叫乜嘢啊？咁咪叫做 CTU 咯，係咪？咁啊城大又唔係喎，係咪？咁城大叫 CTU 都唔錯啊，係咪？咁啊中大有佢叫 CUHK 喎，啊咁咪嘅。中大啊咩都夠膽啫嘛，係咪？迎新營咁啊啲鹹濕口號啊，搞埋學生報精華鹹濕班啊，係咪？城大，忠忠直直嘅，我哋唔使同佢爭，係咪？所以城大學生唔使自卑，雖然我叫 CUHK 叫 CTU 唔使驚，係咪？大家都努力過啊嘛，所以第時都同佢講，我都係 CUHK 人嚟㗎，知唔知啊，朋友？好啦，又輪到呢個白色刺塔，我問你答 VIP 陳奕迅遊戲啦。睇下今集嘅問題先。今集問題係問啊，咁由 Leo 所飾演嘅廖失敗，究竟問咗阿森美所飾演嘅史成功，只有幾多格廁紙呢？係嘛？咁有三個答案嘅 A 一卷 B 5張 C 係3格嘅。咁啊，下一集我哋就開估，呢個遊戲純粹俾大家玩下嘅啫，請多多支持。白色刺塔油金句台贊助播出。香港呢個地方呢，真係好奇怪嘅啊！你巴士站又多攜款機啊，係咪乜嘢地方呢都怪怪地嘅，係咪？不過呢，人呢始終都係點樣靚都好呢，都難免核突啦，就去廁所啦啊！你冇去廁所好似好低俗喎啊！唔通你唔去廁所㗎係咪？所以呢，白色刺塔就同大家解釋下呢個廁所界裏邊嘅因素啊。不過講翻啦，香港咁多廁所啦，真係香港就算好噶啦，係咪？你大陸嗰啲廁所啊，不堪入鼻啊，即係睇到揞住啊，睇到啊，即係不堪入目啊，即係香港嗰啲好咯，唔使收錢，又咁好 service 啊，大陸嗰啲啊，收錢先好噶，佢嗰啲村嗰啲啊，唔係人去㗎，真係咪？哇！講翻轉頭啊，嗰陣時咧，咪喺喪嘟男嗰個展覽嗰度咧，我同阿 Leo 咧誇下海口啊，咁啊同佢講 Leo 咧一定做下男主角嘅係咪？所以呢套白色刺塔就係佢做主角，不過字幕咧就係收尾先嘅係咪？幫我睇下 Leo 因為點啦？呢個刺塔喺香港某一個廁所嗰度。哎呀，搞掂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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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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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冇帶廁紙！哎呀，死啊死啊死啊！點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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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哎呀，哎呀哎呀哎呀！報紙，唔好啊！呢份正嘢嚟喎！哎呀，唔好嘛！哎呀點算咧？哎呀哎呀哎呀！呢份呢，都唔好啊！哎呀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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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哎呀飆緊出嚟飆緊出嚟飆緊出嚟！啲汗水啊汗水，汗水猛咁飆緊出嚟！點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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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我條失敗一定唔會輸俾個刺塔嘅。喂，出邊有冇人啊？喂，出邊有冇人啊？咩事啊？有冇廁紙啊？呢位大兄啊？哦，廁紙啊？成卷喺度啊，要唔要啊？喂，你都傻噶啊？撒戇嘅，點會成卷你啫？嚟，3格，3格，喂，大佬啊，江湖救急，好啊，見你咁急啊，5張，當係救下兄弟啦啊，唔該晒，兄台點稱呼啊？哦，行不改名，坐不改姓，點都唔變性嘅，我姓史，史成功。史生啊，史生，唔該晒你，俾不住。唔使。5、4、3、2、1，轉景。哎呦，點解呢？廖老細仲未到嘅？
你冇咁心得啦。你睇下我幾從容，我拍機 very very 從容。哎喲，你就話從容啫，我得人幫忙，好驚噶嘛。唉，意粉唔好咁啦，係咪？你份人善意啫，但係你個心惡意噶嘛。哎呀，你冇咁講嘛，人哋驚噶嘛。廖老闆，廖老闆，你哋喺度踎乜嘢啊？我個廁所你又蛇王啊？咁啊，廖老闆邊咁蛇王啫？我哋喺度行動緊國家大事啊嘛。咩國家大事啊？抽皇后碼頭啊？定係太子道改名啊？你上車。喂，仲唔快手，大佬？冇亂咁開門啊！我嚟通渠嘅。No， 我係屯門嚟噶。No， 我係荃灣嚟噶。No， 我係縣市成功。佢都係我嗰度住噶噃，但係佢係由通渠王度訓練出嚟噶噃。通渠王史成功，幾時嘅問題都同你搞得掂佢。哎呦，咩捏住呢？佢開咗好耐會噶噃。唔好咁緊張，慢慢嚟，人心自然會舒服啲啦。哎呦，你仲慢慢嚟，開咗10個鐘頭會啦，我拍機。善意，你唔好咁啦。Manager 最勁嘅紀錄係連續開50個鐘頭都唔使。我都話瞓先。哎呦，係咩啫？佢係連續50個鐘頭隻眼都唔眨啊！我寧願紅眼症啊，都要開埋個會啊！哎呦，講我生意成億噶喎，梗係要開埋佢啦！哎呀，點算啊？哎呀，我仲要趕住翻屋企啊嘛！哎呦，咁點算啊？哎呀，死都死唔去啦，大佬吓！喂，遮條洞，走啊！咩嚟啫？老細，你哋係咪唔想撈啊？唔係唔係唔想撈，仲乖乖地同我做嘢，好唔好？